跟住咧，我哋有一個好精彩嘅工具，呢個叫做剪十字架講救恩。咁呢個嘅講法咧就係點樣咧？我哋先嚟到同一位朋友嚟到去話啦。嗱，呢度有一張紙，好想咧透過呢張紙咧同你玩一個遊戲。呢個遊戲咧就係選擇嘅遊戲。咁我哋人生係咪有好多嘅選擇啊？咁你可以講下細個嗰時候咧就揀玩乜嘢啦，大個嗰時候咧就揀讀書喺邊一度啦，再大個咧就揀女朋友或者男朋友，然之後咧成家立室啦，你又要揀住喺邊度啦，又要咧諗下有啲咩嘅工作你希望係能夠一生咁嚟到做落去啦。選擇係好重要，係咪？其實人生都係需要學習選擇得啱嘅。咁呢一張紙我接咗之後咧，我就將佢咧剪成兩半咯，或者其實你搣都得嘅喎。咁咧我就分咗兩半，我就將佢分開咗佢。一半咧就係多嘅，一半咧就係淨得一支最長嗰支嘅啫。咁嗱，咁你揀邊份啊？咁讓你個朋友揀咯。咁佢可能咧揀呢一份。雖然佢揀呢份，但係我哋都會開呢一份。我哋就話你唔貪心喎，揀一份咁少咁睇下你冇揀咩嘢咧，咁咪打開呢份啦。但係如果佢揀咗呢一份多嘅咧，咁你又唔好話佢貪心咯。你話好多人都中意多嘅，不如我哋睇下揀咗啲咩啦。咁於是咧就請佢一齊幫手將呢啲紙咧就打開啦。咁其實咧呢啲紙一打開嘅時候咧，你一路打開一路同佢講，一打開嘅時候，咦，好似咧呢個碎紙嚟啫嘛，冇咩意思係咪？原來雖然係碎紙啫喎，咁但係估唔到咧，原來咧佢係將我哋嘅人生咧講咗出嚟嘅喎。呢啲嘅碎紙原來咧可以砌到我哋人生嘅狀況。咁我哋先嚟到去擺低呢啲紙一邊，因為咧要將呢啲紙咧砌成呢啲字咧，咁方便大家睇咧。咁我就用一塊板，咁咧就將呢一堆咧就化成呢一堆，咁可以黐喺塊板度啦。咁其實呢一堆咧就等於呢一堆噶啦。咦？呢位朋友你選咗呢一個多嘅話咧，咁我咧就同你講下呢啲多係有啲咩意思喎？咦？原來咧佢第一個字咧，將我哋嘅人生嘅情況咧就講咗出嚟啦。你一睇就知噶啦。呢個係咩字啊？呢個係苦字係咪啊？你話人生苦唔苦啊？同你講下人生真係好多苦嘅，係咪啊？細細個孭個書包就苦到死咁多功課要做大個咗之後又要咧好成績先可以能夠入到好嘅學校甚至乎咧先能夠可以讀到好嘅大學如果唔係咧，可能咧就要咩啊？又要做啲苦工喎就算唔係做苦工你出嚟做嘢，有咩人覺得唔苦嘅咧？每一樣工作都有佢嘅苦，係咪？人生各個層面都有苦嘅喺屋企苦唔苦啊？可能受老婆嘅氣有苦啦又或者咧受老公嘅氣有苦啦喺我哋人生嘅裏邊，真係充滿好多咧好多苦嘅嘢，係咪咁你話咁係無奈噶啦咁唔單止苦呢度又話俾我哋聽咧佢可以咧砌成另外兩個字嘅喎呢兩個字係咩咧一睇就明白噶啦呢個係咩字啊？你話咧？呢兩個咩字啊？死亡。哎呀，好在頭先你冇揀嘅啫，你淨係揀咗少嗰份。不過雖然你冇揀嘅，咁我哋諗下，人需唔需要面對死亡啊？每個人都要生老病死但係死咗就係咪一了百了咧？原來唔係嘅，因為我同你都知道，我哋人咧係有靈魂噶嘛。人有靈魂嘅時候，呢個靈魂係永遠嘅。咁永遠去邊度咧？人死咗之後又唔會變鬼嘅，又唔可以變鬼，又唔可以變神仙嘅所以我哋就諗翻，好多人都講，人死咗之後只有兩個地方去，一個就係咩？天堂，一個就係咩？一個就係地獄，係咪所以我哋要諗下，我哋人生究竟我哋嘅去向喺邊度啦
唔單止係諗我哋將來嘅去向，其實你淨係諗下死亡呢樣嘢，唔係距離我哋好遠嘅喎，可能突然間死咗臨到㗎啦，一個意外或者一個真係病毒咁嚟到去打低我哋，咁我哋就可能面對死亡㗎啦，係咪？啊，所以哇，我哋每一個人其實如果係好現實咁面對人生呢，我哋都應該諗下呢個死亡嘅意義係點樣樣喎嚇？因為呢，每一個人當佢諗到死嘅時候呢，佢都唔中意嘅，因為點解呢？因為死亡，我哋覺得人最可怕嘅一件事呢，就係佢砌成另外一個字就係咩啊？呢個係咩字啊？呢個就係空字啦。死亡將我哋一切嘅嘢都帶走，係咪啊？我哋所愛嘅人拎走咗，我哋所愛嘅朋友，我哋所擁有嘅，你有幾多錢都好，你有幾多名利都好，財富都好，死一臨到嘅時候呢，乜嘢都冇，係咪？咁所以呢，好多人呢唔敢去諗呢樣嘢，逃避呢樣嘢，但係其實冇得逃避嘅，我哋反而應該係正視佢。啊，孔子雖然講未知生焉知死，但係其實我哋要知道呢，當我哋呢知道死嘅時候，就知道生㗎啦。啊，咁你話哇，咁每一個人都要死，每一個人都係面對呢個空㗎啦。咁有啲咩出路啊？誒，頭先你咪選咗呢一份嘅，原來呢一份就帶俾我哋一個答案啦。呢一份打開嚟，你知唔知係咩嘢？誒，原來就係一個十字架喎。打開嚟睇個十字架嘅時候，唔知你諗到啲咩嘢呢？啊，其實呢就係主耶穌嘅救恩啦。咁呢度呢，我哋特別印咗啲字喺上邊嘅。咁我同你讀一讀啊。咁呢度講到上帝愛世人，咁你可以讀俾佢聽啦。然之後呢度呢又講咩啊？耶穌說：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啊，如果佢唔認識耶穌嘅時候呢，你就同佢講下耶穌點解係我哋嘅救主。原來佢嚟到呢個世界為我哋承擔罪過。我哋每一個人點解要面對死亡啊？係因為有罪。咁於是咧就同佢講人有罪嘅問題，然之後話俾佢聽，我哋有罪之後就要面對死亡，唔單止係肉身嘅死，仲有乜嘢？永遠同神隔絕。我哋將來俾神審判嘅時候，有罪嘅人，聖經話俾我哋聽就要去地獄噶咯。咁呢個好可怕。咁但係耶穌嚟就要救我哋，所以呢個十字架擺落我哋人生嘅裏邊，即係咩意思啊？當我哋接受咗耶穌做我哋嘅救主嘅時候呢，我哋嘅人生就不一樣啦。因為點解？因為第一個字佢就砌到係咩呢？啊，你一睇就知啦，係永乜嘢嘢啊？咦？唔知永乜嘛喎？係喎。當我哋冇救主嘅時候，我哋嘅人生唔知永乜嘢嘢啊！其實係永遠同神隔絕，永遠喺地獄裏邊。將來咁啊，好可憐。唔係耶穌點解嚟啊？耶穌嚟就係救我哋，擺咗喺人生嘅裏邊。當我哋接受耶穌做救主咧，永乜嘢？永生啊！永生嘅意思就係永遠同神喺埋一齊嘅生命。耶穌救咗我哋，我哋跟隨佢，以耶穌為救主為主嘅時候，佢就俾我哋一個新嘅生命，佢赦免晒我哋一切嘅罪，咁我哋好開心咯，無罪一身輕。佢又賜俾我哋有個新嘅生命，可以乜嘢？可以知足，有正確嘅人生觀，有正確嘅價值觀。啊，我哋追求嘅嘢就唔至於乜嘢啊，就追求錯咗啦。啊，所以呢個係咩？呢個就係福氣啦。今日耶穌基督嚟到為我哋釘十字架係一個事實，而且佢釘十字架之後第3日從死裏邊復活，證明佢係救主，係真神。所以你要唔要相信呢位耶穌基督做你嘅救主，以至我哋可以得到一個咩啊？豐盛嘅人生。呢個豐盛嘅人生佢要俾過我哋，點解？因為原來係出自一個字喎。呢個字係咩字呢？呢個字就係我哋都好需要嘅，喺我哋人生裏邊每一個環境嘅底下，我哋都需要嘅就係咩字啊？
你都知道啦，呢個係咩字啊？呢個就係愛字，係啊！耶穌就係神，佢釘十字架要救我哋，就顯明神嘅愛。所以今日我哋只要接受耶穌呢一份嘅愛，承認佢做救主，承認自己有罪，求佢赦免，願意跟隨佢，你就可以經歷到咧呢位耶穌愛你，同埋咧賜俾你有一個豐盛嘅生命。冇人好似耶穌咁愛我哋啦，從來冇一個教主好似耶穌咁樣，你為人而死，拯救世人，接受佢，跟隨佢好唔好啊？